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到深圳嘅生武會員超市啊，嚟呢度行下街、逛下，睇下呢間超市到底有咩咁特別，值得大家去嘅。今日都帶咗我老婆同埋個女啊，咁大家跟住我個鏡頭一齊探索究竟。咁呢間超市呢，佢就淨係俾會員進入嘅啫。點解佢哋淨係做會員嘅生意呢？呢度都有寫㗎。如果想成為佢哋嘅會員，咁就要提交申請，一年嘅費用好似200幾蚊人民幣。咁入到嚟打硬呢，以為係入咗啲貨倉啊，因為佢哋啲貨架都堆到好高啊，同平時啲商場唔同啊，感覺都有3層樓咁高啊。咁佢哋呢度除咗我哋食嘅，仲有好多啲細路仔玩嘅，仲有啲女人嘅美妝護膚品啦，仲有啲鮮花金飾啊、電器啊，仲有啲眼鏡店啊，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哇！一入到嚟真係有得試食喎，呢個係咩呢？仲有佢哋呢度有好多食嘅產品咧，即係話飲噶、食噶、水果啊之類，有好多都係可以試食嘅。包括都有嗰啲咩煎牛扒咩啊。其實我嚟呢度試食過好多次噶啦。之前試過第66夜晚嚟過一轉，試食完所有嘢之後，66都話已經食飽咗噶啦。呢個兒童玩具區咧，就係我女每次都過嚟行噶啦。呢個區域咧就係賣各式各樣嘅麵嘅，有啲意式嘅意大利麵啦，仲有啲冬陰功嘅泰式風味嘅麵啦，仲有合味道進口嘅合味道杯麵全部都係一應俱全嘅，各種風味嘅麵都有啊，真係睇到眼都花埋。而且佢呢啲咧非常之適合我哋啲懶人嘅做法，因為佢材料咩全部喺入邊都配齊嘅，等於我哋煮即食麵咁，就比即食麵麻煩少少啫，就可以食到各式各樣好味嘅麵食，而且呢度啲麵食品質真係有保證嘅。哇！咁快呢度又有得試食啦，呢個係龍眼綠豆糖水啊！咁我自己都攞咗一份試下，個味道真係唔錯嘅喎，唔似嗰啲童晶嗰啲咯，食落去真係 OK 噶。好吃嗎？六六，好吃啊！好啦，咁呢度就係佢哋賣酒嘅區域啦。咁呢度區域都好大嘅，呢度有各式各樣嘅進口嘅、國產嘅紅酒啦，仲有啲白葡萄酒，仲有洋酒都係一應俱全嘅，仲有我哋國產啲白酒啊、飛天茅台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包括啤酒，我平時有過嚟都會買翻1-2箱啤酒翻去慢慢飲嘅。哇！呢啲靚酒喎，點解我會喺生武呢度買酒呢？因為佢保真咯，即係佢就保證唔會賣假貨咯。呢啲酒都係堅貨，有二維碼可以驗嘅。哇！路易13啊，兄弟們！有一啲嘅酒品都經常有得試飲嘅，咁揸車嘅朋友就唔好試啦，因為我今日冇揸車，所以試飲一杯睇下味道如何先。呢度仲有啲精釀啤酒，品質都唔錯噶。好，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落去1樓嗰度。1樓嗰度全部就係賣啲食品嘅嘢嘅，有生鮮啦，有熟食啦，水果咩都有嘅。咁我哋落1樓嘅轉角位呢度呢，都有啲係賣啲戶外嘅，咁有嗰啲推嘅車仔啦、帳篷啦、啲折凳啦，全部都係有嘅。
落到1樓，首先到達嘅就係蛋糕區啦。呢度都有大件嘅蛋糕啦，榴蓮千層啦，而且各式各樣嘅蛋糕啊都有嘅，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，品種非常之多啊。旁邊呢度呢，就係佢哋麵包區，有啲法式麵包啦，蝴蝶酥啦，菠蘿包啦，仲有啲紅棗糕啊，各式各樣都非常之多。不過佢呢度有個問題，就係佢嘅份量非常之大。如果你一個人嚟嘅話呢，就唔係幾適合啦。如果一家大細嘅話呢，買翻一份，大家翻去分住嚟食呢，都 OK 冇問題嘅，而且價格都唔貴啊。到咗我每次嚟都必買嘅三文魚啊！佢哋呢度嘅三文魚呢，油脂非常之豐富啊，食落口非常香，所以我每次都會過嚟買翻啲嘅。咁呢度仲有佢哋啲黃花魚啊，各式嘅魚類啊，不過就係冰鮮嘅，但係佢哋嘅品質都非常唔錯。因為我每次過嚟呢，我老婆如果要想食魚啊，我女想食蝦啊咩，我都會喺呢度買翻啲嘅。佢哋鮑魚啊、聖子啊、墨魚啊都有嘅。呢度仲有啲成品菜嘅區，即係有啲烤魚啊，仲有啲涼拌嘅牛腱肉啊，乜都有。咁攞翻去，我哋只要跟住佢嘅步驟去加熱呢，就成為咗一道好美味嘅菜噶啦。呢度仲有熟食嘅松葉蟹啊，一隻200蚊都唔使啊！呢度仲有其他品種嘅熟食，包括啲雪耳三文治啊、啲卷餅啊，各式各樣都非常之多啊！我覺得我個鏡頭太細啊，裝唔落所有嘅美食啊，睇到都流口水。不過我每次過去就會呢樣買啲，嗰樣買啲咯，每樣都試下嘅。呢個部分就係有啲加熱嘅牛扒骨啊，啲燒雞啊，燒雞髀啊，都有好多嘅。呢隻燒雞我試過嘅，39個8啊，非常之平。咁係一大隻㗎嚇，上次我同我個女同埋我老婆同埋我3個人食一隻都食唔落，味道都還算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啦，一大盒都係30幾蚊，反正一家大細食就夠㗎啦。今次我又買咗呢個雞髀嘅，係5大隻嘅雞髀翻去，同埋我女同我老婆食。都食咗2餐嘅，因為太大隻，一人一隻，一餐就夠飽噶啦。仲有啲德國豬手啊，OK 啊。仲有呢度係壽司區，咁三文魚壽司都非常之正啊。呢個區域就係啲肉類嘅。咁我有個朋友佢就非常之中意嚟生武超市呢度買啲肉類，咁佢雞啊、豬肉啊、牛啊、羊啊，全部都係有齊嘅。咁呢啲豬手睇落去個品質都非常之靚啊，豬脷呢啲。點解話中意嚟呢度買呢？因為我朋友話呢度啲肉類嘅品質都非常高，而且每樣嘅肉類佢都有檢測過嘅。仲有呢啲醃好嘅肉類啊，攞翻屋企直接煎嚟食都非常方便啊！呢度係佢哋嘅冷藏區，入邊有啲乳製品啊、雞蛋啊，仲有啲需要凍住嚟賣嘅蔬菜啊，呢度都非常多啊！我入到嚟真係好凍啊，又有得試食啦！你睇下條腿排到幾長。咁樂坐喺架購物車上都非常期待啊！一聽到有嘢食，即刻就打起精神啊！呢度仲有啲牛肉餅啦，
肥牛、肥羊呢啲啊，呢啲望落去個品質真係非常靚。因為肥牛我之前買過嚟打邊爐，真係好食。呢度就係煎牛扒區嘅試食啦，因為條隊太長，我排唔到，擠忙咋。呢度呢就有好多啲凍嘅雞翼啊，啲雞扒啊，啲腸仔之類啊，同埋芝士啊、黃油之類嘅嘢。咁啲雞扒或者係呢啲漢堡包呢啲呢，買返去用個爐叮一叮，熱一熱就可以食㗎喇。依家嚟到佢哋嘅生果區呢度，咁佢呢度都有西瓜啦、香蕉啦、水蜜桃啦、榴蓮啦、香瓜啦，仲有啲車厘子啊、藍莓啊，各式各樣嘅水果都有嘅。不過再次同大家講返聲，佢哋呢度嘅份量非常之多嚇，唔係一盒一盒咁買嘅，係一箱一箱咁買嘅。咁如果係一家大細去買，一家人分享嘅話就差唔多嘅。如果一個人嘅話，份量實在係太多啦。哇！依家咁快，荔枝都出咗嚟喎，妃子笑喎。不過依家生出嘅荔枝價格都唔平啊，而且望落個樣好似有啲青青地，好似未夠熟。大包裡面有30個包，3個追劇小零食，下午茶的小點心都很不錯啦，餐點團非常優質。呢度就係佢哋嘅零食區啦，各式各樣嘅零食都有啊，餅乾啊、威化餅啊，其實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哋啲薯片啊、咩啊、牛肉乾啊，仲有佢哋呢個蛋卷呢都非常之好食，我每次過嚟都係必買嘅。好啦，逛到差唔多，咁我哋依家埋單先。咁佢哋呢度埋單呢，要先出示個會員嘅二維碼俾啲職員掃一掃，我哋先至可以埋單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埋完單出嚟就會見到生毛餐吧。咁我哋依家入去睇下有咩好嘢食先。呢個環節都係我最期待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會見到個披薩，咁大個披薩69.9啊，但我未試過啊，未食過，所以我唔評價。嗱，呢個炸雞筒呢，我就非常建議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入邊嘅份量都非常之多，而且味道非常之好。仲有呢啲個牛肉卷都係必試嘅。牛肉卷入邊真係牛肉超多，入邊仲有啲彩椒啦，牛肉仲有啲牛肉汁，非常之靚，一個都係20蚊咋，超正啊！呢度仲有自助嘅飲品機嘅，咁就5蚊一個人，可以攞起隻杯，咁又免費續杯啦，就算你一個人飲10杯都冇問題啊！如果大家喺呢度買咗需要冰凍住嘅產品呢，都可以嚟呢度打返個冰塊嘅，都係免費嘅。然之後可以雪住返屋企啦，啲嘢就唔會話變糊質或者係變臭啦。OK， 今期嘅深圳生武會員超市呢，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咁大家記得分享及訂閱我咯喎。好，視頻嘅最尾，樂樂小朋友都同大家講拜拜啊！66，你就拜拜。